行人啦、摩托車啦，都係可以上嚟嘅。哇！呢條避震，好燉啊！有好多觀眾咧，成日笑我哋，都唔食菜嘅咁。係啊，今次我哋食苦瓜。嗱，我哋真係唔識啊，話唔定咧有美國嘅觀眾咧就真係識啊。阿姨咧要斬咗個尾佢，咪佢篤爛個袋啊，係啊。你話今個話頭真係估到我做死人添。啱啊！我最中意你呢句，叔叔。啱啊！最緊要開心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而家咧我哋所在嘅位置就係紫雲谷啦。今日咧我哋又嚟食河鮮，但係我哋要坐船過去。你睇翻前邊先，你唔好影住我。你睇下前邊，我哋要揸車上渡輪喎。哇！我手車得唔得㗎？我都係嚟到呢度，其實仲可以褪軚嘅，不過唔算多車喎。慢慢上。係啊，慢慢上啦，係嘛？我細個呢種經驗實在少見，唔知道。上咗先講。斷估都唔會收你1000蚊一部啊，係咪？好彩車唔多啫。我手車好渣㗎。我哋跟住前邊嗰部黑色嗰部啦。哇！咦，好過癮啊！就呢度啦，好冇？佢係咪要鎖住我部車嘅咧？可能係。使唔使前啲啊？哦，佢攞嚿木頂住嘅，應該使唔使前啲啊，師傅？幾錢部㗎？知唔知？10蚊哦，夠晒經濟咯。渡輪啊，唔知下次有冇機會咧，我哋可以揸車過去海南島咧。今次係一個演習，試下先。你去睇風景啦。呢度應該係羚羊峽啊！嗱，我哋嘅車仔係好細啊，停喺呢度，坐船渡輪過江。咁啊，其實過到對面咧就高腰嚟。究竟我哋嘅高腰做咩咧？我哋係去食河鮮嘅，係啊，又係食河鮮啊！對面據說有幾間都唔錯嘅。咁啊，同埋咧呢度係紫雲谷啊！如果各位觀眾以後咧翻到嚟國內啊，你可以好似我哋咁樣啊，坐船過到對面啊，坐船過到對面咧。食完河鮮，遊埋紫雲谷，咁啊一流啦！我上翻車先啦，差唔多開船啦。我哋終於開船啦！原來係用咁樣嘅形式嚟開嘅喎。嗱，隔離有條駁船啦，開住好快嘅啫喎。係啊，紫雲谷定羚羊峽啊？對面紫雲谷應該係。羚羊峽兩邊。哦。咁啊，價錢咧就10蚊部嘅啫，一啲都唔貴嘅。但係必須係要聽從工作人員嘅指揮啦。好，準備到啦！我都係上翻車先啦嚇。至於其他畫面咧，大家就睇我太太個頻道啦嚇。我就暫時拍住咁多先，播到去再慢慢睇。哇！我哋而家準備上岸啦，對面就係高腰嚟㗎啦，真係幾快下喎！快過我哋坐珠江渡輪啊！快唔過，梗係快唔過啦！珠江渡輪邊有慢㗎？哇，好刺激喎！你遮住我個後視鏡啦，好蹬啊！嗱，行人啦、摩托車啦，都係可以上嚟嘅。哇！呢條避震，好蹬啊！落啦！落㗎，感受緊。哇！你個避震麻麻地啊！梗係啦，上到嚟咯！
咁咧，原來俾錢係上到嚟先俾錢嘅。沙埔道口管理所收費站。你先嗱，我哋小轎車啦，10蚊，摩托車3蚊，小車10蚊。係。跟住就5噸以上，自行車1蚊，行自人1蚊。行車1蚊。佢唔知你計行人。好。師傅前邊係咪有河鮮食啊？餐廳食河鮮嘅。10公里啊！10公里係嘛？ 10公里啊好，唔該。海皮嗰啲啊。好，咁我哋坐完船之後咧，又見有啲肚餓啦。原先我哋係諗住去食啲河鮮嘅，咁但係導航咗下之後，發現好似唔係好對路喎，又要開10公里，咁啊肚餓啦，冇理由再等嘅。我哋就嚟後邊呢種好有特色嘅村裏邊嘅餐廳啊，食我哋嘅午餐。楊家菜玩快上嚟啦！呢個係排骨，呢個係芋頭，但睇上去係炸嘅喎，真係奇怪啊！另外第二道咧。呢個係呢個咩？呢個係黃沙蜆，你嘅冇肉嘅。呢個係黃沙蜆嚟嘅。食啦喂，食下啲黃沙蜆先。老婆話好靚啊。咁啊白飯咧就等一等先嚇，煮緊係啊。食下呢啲先啦。我哋先食下呢啲撈勻一嚿一嚿剝嘅。哇！有呢啲小米辣椒喎，又應該有少少辣㗎係嘛？我以蒜香味為主。酸蓉同埋紫蘇啊，紫蘇香。我真係哇，好香嘅花生油味，真嘅。先食到後咧，就係一陣好強烈嘅花生油嘅味，咁然之後咧，先至到紫蘇嘅味，係啊。哇，好肥啊，好似嗰啲花生油香到咧，好似喺度食緊粒花生咁喎。同埋咧有小米椒，但係就唔算辣啊嚇。呢個係成盤30幾蚊。同埋咧，呢度點菜好得意嘅，大家知唔知道點解冇同餐牌環節咧？因為佢餐牌咧，等陣先同大家影啊，就擺喺個廚房門口嘅。咁你又問個老細有邊樣，咁你啊喺嗰度直接落單點邊樣。涼瓜牛肉嗱，呢碟我都未喐啊，呢碟咧已經上咗上嚟啦。有好多觀眾咧成日笑我哋，都唔食菜嘅咁。係啊，今次我哋食苦瓜嚇，係啊，琴晚我哋有食菜嘅。哎呀！哇！嗰啲芡咧幾好肉啊，係啊。通常咧我哋出去食飯啊，2個人咧再叫一份菜嘅，其實係有啲多嘅。嗱，點解我哋今餐點咁多咧？都係有原因嘅。芡就肯定食得晒㗎啦，呢個份量都好大啊。如果我哋真係食唔晒，因為係我哋準備就翻屋企翻廣州㗎啦，真係食唔晒，俾佢依啲味咁，整翻佢聽朝仲食得㗎啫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通常我哋出嚟玩咧，最後嗰一集咧都係會食多啲嘅。嗱，食蜆應該咁嘅，2個人使乜攞筷子咧？直接喺上邊攞手拎係嘛？嗱，幾大隻，然之後咧不少少湯汁，非常美味。蜆咧俾我食咗好多啦，我接落嚟係試下個涼瓜牛肉，你哋會叫涼瓜定苦瓜？我就以前係叫苦瓜嘅，而家就叫涼瓜。啲牛肉好特別喎，似唔似牛展啊？係喎，嗱。大家睇下呢個角度嚇，嗰啲透明嗰啲筋嗰啲感覺咧，咪牛腱啦，應該係啊。好嘢味。苦瓜嗰陣時好甜味。嚇，苦瓜有甜味嘅咩？你隻下都係甜，都係1碟嗰2碟啊！你鏡頭睇唔到嘅。哇，苦瓜，唔係啊，苦瓜苦啊，點解你食到甜味嘅？嚇？苦瓜苦佢先靚噶嘛，我知你飲過可樂。自己裝飯。農莊食飯就係咁啊，幾好，自己裝飯㗎。啱啱煲熟㗎咋。跟住咧擺翻好㗎。我要裝啊。嗱，你又要啊？幫我畢啊。呢啲咧大鑊飯啊，真係夠未啊？夠啦。食幾多自己畢幾多，係咪？幾多裝幾多。跟住吸翻個佢，好，繼續食。嗱，冇飯咧，呢個午餐係冇靈魂嘅。牛肉就確實真好食啦。有嗰種咧點講啊？有纖維嘅，唔會話咧一擺落口咧雪藏嗰啲啊揦到散晒嗰啲牛肉咧，冇嗰種感覺㗎。呢啲好可能係本地嘅牛肉嚟嘅。至於苦瓜咧，我就唔明白點解老婆話食到甜味啊，我就真係食唔到甜味啊。咁同埋咧，
我會中意呢部分多啲，因為佢似一嚿薄啊。我係好中意薄嗰啲苦瓜㗎，味道好食，夠苦就係呢個苦瓜，我對佢嘅評價。仲咬緊嚿牛嘅時候咧，試下呢個老婆話試過，又辣又酸，係嘛？炸過嘅少少嘅，呢個應該係芋頭嚟嘅嚇，好正常啊，好明顯嘅芋頭啊。真係喎，好似啲酸甜骨咁嘅做法啊。咁我估呢個排骨應該就係酸甜骨嘅做法，然之後咧，加翻啲芋頭落去，再試下個排骨先。嗱，佢係呢種咧。切到細細粒，好似一嚿芋頭咁樣嘅骨嚟嘅，呢啲軟骨嚟嘅咩？哇！佢調味真係幾好啊！因為經過炸過之後咧，抌落口咧，啱啱就會好似食緊一嚿爆米花咁，但係裏面係肉嚟嘅，差唔多就係咁嘅感覺。外表係有少少嘅酸味，辣味唔算太多。呢個餸飯好啊，定係呢個餸飯好咧？各有千秋喎。哇！服務員嗰個阿姨咧，仲話佢自己屋企啊種咗好多粟米啊，係啊，好平好靚嘅。我哋而家跟住入去買啲嘢，新鮮摘㗎。今朝摘嘅喎。哦。嗱，呢個係糯米。呢個糯米粟。哦。你揀啲啊！我攞住嗰個汽水，或者你擺低，你俾我拎。係啦。我揀得啦。哦，你揀。揀係有揸車，我哋可以買多啲翻去呢啲好食啊！攞幾多？你帶到你。嗱，阿姨。一樣價係嘛？一樣價。哦，係喎，會吉穿個袋啊，係啊，啊，好食啊呢啲。呢度就係啱啱我哋食嘅隔離嗰度嘅一個農家啦。喺邊度㗎？嚇？你喺邊度㗎？喺邊度啊？我哋廣州過嚟，廣州。過嚟啊？係啊，廣州個零鐘頭車好快嘅。哦，嗱，我哋真係唔識啊，話唔定咧有美國嘅觀眾咧就真係識啊。阿姨咧要斬咗個尾，佢篤爛個袋啊，係啊。嗱，美國觀眾應該係識啦，係嘛？應該你哋見粟米多過我哋見得多啦，係嘛？都係加多條甜粟先。加多條紅粟。我都煮翻嚟，我仲先攞出嚟。阿叔又攞啲咩靚嘢出嚟俾我食？有啲乜嘢啊？粟米啊，今朝隻。哦，即係煮好嗰啲。哦，呢啲靚啊，係啊。唔好呀，咁你話想剝光佢。哦，即係包翻少少皮。係啦。哦，包翻少少皮就腍啲，咪就唔會乾。有翻啲粟米。好。微信嚇。你會啫，但係咪攞到咁搞咯？多謝晒你。咁咪。你話嗰個話頭真係。估到我做死人氣嚟做。啱啊！我最中意你呢句叔叔，啱啊！最緊要開心，係啊，好，拜拜啦，阿姨嚇。係啊，阿姨仲要翻去開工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，叔叔，18蚊一大袋粟米最新鮮嘅粟米啊！咁咧，依家我哋就真係要揸車翻廣州啦嚇。路上再同大家去服務區嘅時候再講一講啊。好啦，我哋等陣再見。好 ，hello， 我哋又食飽啦，最終埋單133蚊啊，咁啊好抵食啊！其實就唔好以為啊咁貴，其實咧我哋仲有好多打包啊。打包喎幾多？係啊，好，咁我哋而家就翻廣州啦。啊嗱，左邊呢度咧全部都係蕉啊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係高腰區啊，肇慶嘅高腰啊。琴日我哋都想過嚟高腰噶啦，但係咧就天黑啊。今餐飯其實都幾抵食啊！味道真係幾好啊！佢係嗰啲農家菜咧，無論從用油啊到食物嘅原材料啊，都係好好啊！咁啊嗰個蜆咧，嗰啲花生油咧都幾鬼香啊！第二道餸係咩啊？嗰個苦瓜牛肉咯，個苦瓜咧，我不嬲唔中意食爽嘅，我中意食腍嘅，我啲牙唔叻啊嘛，佢係整咗爽，咁但係又幾好喎嚇！即係如果佢煮咗腍咧，可能又冇咗嗰種農家菜嘅味道。牛肉先勁啊！好多嚟啊！最開始真係搞笑，最開始上到嚟我哋諗
頂啲咁少牛肉嘅。係啊，越食越多，原來喺下邊嘅喎。因為佢唔會將啲牛肉幫你擺盤一大。係啦，佢就冇花巧嘢嘅。牛肉同苦瓜差唔多一半咁滯啊！我點解咁少牛肉嘅？梗係啦，我仲話個老婆牛貴啊嘛，人係咁噶啦。跟住食下，喂，點解下邊有咁多嘅咧？再食下先知，原來仲有牛展添，實在真係唔貴，性價比好高啊！繼續行駛1公里。廣州方向，左轉進入匝道，隨後100米後到達收費站。前方即將到達沙浦收費站。到達沙浦收費站，7公里，4.7公里啊！唉，我都好少行咁長嘅隧道。佢係穿過晒所有嘅山咯。係啊，喺個山下邊穿過。哇！我哋終於穿過座山啦！喺前邊咧，我哋會向左屈一個大彎，可能正係因為呢座山嘅原因咧，佢要屈個咁大嘅彎吧。我哋入咗嚟服務區啊，揸得車落咧要唞下。呢個服務區細啲喎，不過咧都幾多嘢買嘅。嗱，又有呢啲口立濕啦再嚟呢邊都係口立濕喎，葵瓜子啊，各種都有嘅。食麵嗰啲咯，即食麵都有。睇下呢邊，呢邊米油都有嘅喎，真係神奇啦！紙巾啦，係嘛？零食啦、餅乾啦都有啊。嗱，咁啊再嚟潤滑油啦，因為呢個係中石油嘅加油站嚟㗎，咁所以咧全部都係中石油。嗱，呢邊仲有呢啲洗車㗎啦、油污淨啊、沖涼液啊、洗廁所全部都有。因為咧始終好多長途大巴司機啊，佢可能要喺度過夜㗎，有時候太夜佢唔可以上路㗎嘛，咁啊喺度沖涼喎各種，所以咧連呢啲都有賣。咁當然最少唔到嘅就係嘢飲啦，牛奶啦、紅牛啦，各種都有嘅。我哋再出翻去，而家油價幾錢啊？好似話又加咗價咯喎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應該係加92啊，卡羅拉啊，加92啊，9蚊7毫8啊。9蚊7毫8。9蚊右邊嗰個9蚊03，92好汽油。哇！真係驚人啊！95隔離嗰個係嗱，雖然呢個休息區唔係好大啊，但係都有充電樁啊，前面就有幾個。不過咧，我哋充滿電就唔使啦。咁啊，除咗先頭我講嗰啲之外咧，加熱水啊、沖涼房啊，全部都有嘅。呢個仲要係一個細嘅服務區嚟嘅。我哋上車先慢慢同大家講。國內服務區咧就比以前確實係豐富咗啲啊。呢個係細嘅，有幾個都唔細。我仲記得咧，我同個老婆第一次去泰國啦。咁啊，當時架車都入咗去一個高速加油站鋪鋪，哇！我哋買咗幾多嘢啊，樣樣都覺得好新奇嘅。甚至乎馬來西亞嘅高速公路服務區咧，都係咁啊，好多嘢賣，又平。至於我哋國內服務區咧，大多數價錢都係好貴嘅。都係簡單。譬如話，舉個例子啊，我啱先咧見到嗰個黑色嗰個梳打水啊，呢度賣5個3。咁琴日咧，我就去超市買過2罐8蚊有找，係啊，咁即係你就當4蚊啦，係咪？咁你貴個幾啊？係啦，咁啊，今次旅程咧，我哋都玩得幾開心，好多項目咧，原先我哋係有計劃嘅，譬如話我哋計劃咗第一日係會去鼎湖附近嘅，但係唔係飲茶喎，後尾走咗去飲茶，又幾好喎，尤其行嗰個公園仔，啱好遇到6·11兒童節。嗱，又譬如話第一晚咧，即係第2集嘅時候咧，我係諗住過去高腰對面啊，行過嗰條鐵路橋咧，個對面食河鮮咧。諗唔到包公祠隔離又有個咁靚嘅河鮮，確實真係幾好啊嚇！甚至乎到最後，呢集真係諗唔到。呢幾個地方都係全部都係意料之計劃之外，但係又效果又幾好喎。之中最起碼我哋玩得開心啊嘛，係咪？通常咧，我哋出去拍片都係咁嘅，你肯定要預先做好啲功課啊，唔係漫無目的咁走到去咩？但係有好多細節咧，我哋可能去到當地。睇見啦，呢個幾好喎，冇理由計劃嗰個睇上去唔掂黑鬼掹掹，但係咧隔離有間好企理嘅，唔去噶嘛，係咪？呢個就係我哋
出嚟玩嘅精髓啦。功課要做，我要知道點樣行邊條高速各種嘅，但係咧玩起身一切都係睇自己喜歡嘅啫。最後就講下我哋今次嘅車咧，總共開咗幾多路啦？大家稍等啊！嗱，我哋咧已經行咗286公里㗎啦。咁如果喺呢度翻去咧，大概再使多40公里度啦。咁咧再使多40公里咧，估計呢度會去到150左右啦。依家係211係嘛？咁預計我哋由150公里剩低嘅續航衝翻到架車滿，大概可能會使20蚊左右啦，大概係20蚊啦。咁將呢20蚊計埋落去咧，我係會今朝充咗20蚊電，琴日充咗24蚊電，加埋咧就大概就係60蚊度嘅啫，係啊。今次我哋行咗200幾，差唔多300公里，淨係使咗60蚊，係啊。油費又貴。如果用油費咧，大家啱先見到噶啦嚇，9蚊雞1公升，大概咧，如果我以最慳油嘅雷凌嘅日本車嚟計咧，佢都要使到8毫子1公里啊，已經係好極端噶啦，計得。咁8毫子1公里，350公里咪300蚊咯嚇。如果係有350公里，咪300蚊咯，未計高速公路費啊！咁我哋高速公路費咧，等陣我會落翻高速角行廣佛高速啊，即係滘口啊、城啊嗰一橛嘅，慳翻啲，又慳翻啲啦。咁啊高速大概可能會使到嚟嗰程使咗40蚊，翻去我估計應該30蚊到啦。咁啊即是話70蚊咯，高速費70蚊，用電60蚊，加埋130蚊，就連人哋用油嘅雷凌啊最平嗰款啊都唔止個一半啊嚇！我哋出嚟玩就係咁噶啦，就係樣樣係我哋係要計住數，但係玩我哋係要追求玩得開心嘅。而家呢度就近啫，譬如好似上次喺惠州，你唔充次電你都翻唔到廣州啊，中途。係啊，咁今次咧我哋充電係好方便嘅。琴日去到我出去外邊嘅時候咧，又充到電喎。要充電啊！今朝啊，我哋咪去嗰個公園嗰度咧，咪又係咯，隔離咁啱又有充電喎，仲要停車唔使錢添，幾方便啊，係咪？咁好啦，我哋為期2日，應該係4集嘅影片咧，亦都到此為止啦。咁啊，我哋就約定大家下集見咯喎，拜拜，拜拜。啱先咧咪同大家講我哋慳皮行高速嘅，行高速行廣佛路嘅，其實唔係嘅，嗰度咧有交通事故啊，塞到爆啊，所以咧而家我哋就去緊落高速嘅地方啦，行廣佛路啊，會經過黃岐啊、滘口啊、內環路咁樣翻屋企嘅。33蚊9毫9。慳咗6蚊雞，慳咗6蚊雞，開多成個鐘。咁唔係嚇你仲未明？都話啱先，嗰度塞車咯，撞咗車咯，即係差唔多兩。差唔多，而家係行落嚟唔塞車，冇錯啦。表面上好似話為咗慳嗰6蚊雞，其實梗唔係。我飲少支汽水都唔知6蚊啦。